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！看招！騰龍再現！但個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又翻嚟啦。話說上個禮拜關羽使出一招騰龍再現，將呢個華雄就斬咗落馬，鋸咗個人頭，一嘢就 pass 咗俾阿袁紹，哇呵，搞掂，一身鬆晒，冇嘢頂住晒啦。呢單嘢呢就傳咗去董卓嘅手上，董卓呢就召開呢個緊急會議。當時好聰明嘅李儒呢就度咗條橋，就話俾阿老細董卓聽：喂，老細唔使咁急啊，我哋又拿住20萬大軍，喂，玩下先啦。嗱，我而家有個小嘅計仔，幫你出翻啖氣都好啊嘛。究竟呢啖氣有邊個唔好彩會中招呢？馬上朱古力三國啊！咁李儒就同阿董卓講啦，而家個袁紹就做咗盟主啊，係威係勢，又斬咗我哋個華雄，大把理由啦，想造反啊嘛。而家老細記唔記得啊？喺朝廷裏邊啊，同我袁紹好有關係嘅其中一個高官啊，嗰個太傅咪叫做袁隗嘅。唉，而家咪有個好靚嘅藉口俾你鋸鬼咗佢啦！呢個袁隗做緊太傅，係實質上只不過係一個神台位吓，尊重佢啊，俾咗佢做嘅啫。而家咁好嘅藉口，嗱，我哋就攞幾百兵，派2個將軍就走去佢屋企嗰度鋸鬼咗佢。藉口咪就係話防止佢哋裏應外合，搞亂呢個朝廷咪得咯。董卓聽到係心都涼晒，突然間咁就即刻啦，就派咗500兵，再派咗李催同郭汜呢，就走去呢個袁隗屋企抄佢家。500兵跟住2個將軍就衝咗入去太傅啊袁隗嘅屋企，都唔理你係邊鬼個咯，總之衝入去不論老少啊，係人就斬，4隻字：盡皆誅滅啊！抄家都唔得止，真係慘啊！呢個太傅無啦啦唔知點解俾人斬，跟住仲鋸埋佢嘅人頭，就掛咗喺城前面，就以儆效尤。哼，問你死未？搞掂咗呢個太傅之後啦，咁啊董卓呢就拉起20萬嘅大軍，兵分2路，1/4嘅兵馬，即係大約5萬兵呢，由呢個李催同郭汜就去到呢個汜水關嗰度把守，又唔准攻噶，只可以把守死守為止。另外董卓攞住15萬嘅大軍呢，同叻仔李儒同埋呂布其他一干人等就去到虎牢關啦。話說呢個虎牢關呢，距離洛陽城只有50里嘅啫，好近嘅咋。軍馬到齊啦，董卓就同契仔講：契仔，攞住3萬兵玩住先，你今次就做前鋒，喺我哋嘅關前面就整起一個大寨，負責喺度防守，頂一頂先吓。我喺關上面就食提子睇波啦，今晚有你坐陣係 no problem 啦。我今晚啊繼續喺城上面就睇波剝花生啦，今晚靠你啦。話說呢個消息就傳咗入去盟軍嘅營寨裏邊啦，18路諸侯就收到咁嘅消息，原來佢哋拿住大隊呢就走去呢個虎牢關，虎牢關就正呢就係我哋盟軍嘅中路嘅位置。曹操就諗啦，既然係咁嘅話，不如我哋都拉大隊就去打呢個虎牢關啦。袁紹聽到 OK 冇問題啊，咁佢就派咗8路嘅諸侯，分別有黃康啊、喬瑁、鮑信、孔融、陶謙、公孫瓚等等8路嘅諸侯呢，就去迎戰呢個虎牢關。曹操自己呢，就隨後趕上啦。咁8路嘅諸侯邊個執嘢快就行先啦。第一個冚冚聲行咗去嘅嗰個就係河內太守，叫做黃康。黃康就第一支嘅軍隊就去到，一去到嘅時候就見到個呂布咧拿住3000嘅鐵騎咧喺度等緊佢啦，好鬼悶啊！黃康快啲過嚟受死啦！黃康嘅一路軍馬去到見到董卓嘅前軍嘅時候，梗係列陣啦！哇，見到遠處嗰個咁鬼型仔嗰個就係呂布喎。
哇！呂布個 package 真係好抌本啊！你話董卓幾錫佢啊？喺個頭嗰度已經戴一頂紫金冠，披住一塊好似超人紅卜卜嘅白花袍。最勁係心口嗰度啊，個身穿着嘅呢就猛獸面容嘅連環盔甲，隨身又孭住弓箭，手梗係立住佢隻招牌嘢方天畫戟啦。強人梗係配勁馬啦，梗係坐住一隻之前講過啊嗰隻 Red Rabbit 赤兔馬。黃康夾完佢之後，哇，男神一樣啊！果然係人中呂布，馬中赤兔。黃康就掉頭問佢啲軍隊：喂，邊個可以出戰？後邊突然間有個人就挺身而出，立住支槍就出嚟啦。黃康一見到，原來係我哋河內非常之有名嘅大將軍方悅啊！哇！黃康見到方悅個人都定啲啦。方將軍，你就去啦，我對你有信心，你一定可以砌低個呂布噶。兩馬交鋒都鬥唔過5個回合，5、4、3、2、1，瓜咗。呂布就一擊就將呢個方悅就剁咗落馬，1-0。剁咗個前鋒嘅時候，阿呂布都話知你啦，我立住隻赤兔馬就衝去黃康嗰度。呂布簡直係如入無人之境，好似拿住個衝鋒車周圍衝，其他全部好似彈散或者保齡球樽咁樣 bling bling 係咁任你斬。哇！呂布真係好犀利啊，簡直係速度同呢個攻擊力係 top of the line。咁啊，黃康嘅軍隊就大敗啦，全部就四散晒水咯，都冇人敢去埋去呂布身。好彩有另外2個諸侯，一個叫喬瑁，一個叫袁維，兩支軍隊呢就救咗呢個黃康。呂布先得停佢隻馬，好，暫時收隊，而家同你玩住呢度先。頭3路嘅軍馬都蝕咗少少，跟住就退守30里下寨啦。好啦，跟住另外嗰5路嘅諸侯慢慢就到啦。咁啊，黃康就撳住其他諸侯，哇！嗰個呂布真係可堅啊，堅勁啊！正當大家喺度愁緊嘅時候，探子又嚟啦，呂布又殺嚟啦，喂，搵人頂住佢先啊，喂！咁啊唔好理啦，一個頂唔着，全部上馬。咁啊，所有8路嘅大軍呢，就全部上馬，準備迎擊呢個呂布。呂布一衝就衝去張楊部隊嘅軍隊上面啦，當中有其中一個部將叫做穆信呢，就挺槍迎戰。2位將軍對壘，呢個穆信第一招都未出就俾阿呂布搞掂咗，快到冇朋友，死咗都唔知咩事。2-0，喺佢側邊嗰啲將軍都好驚啦，哇死啦！千祈唔好過嚟，千祈唔好過嚟啊！去嗰邊。結果呂布跟住就去到另外一邊啦，去到呢個北海太守孔融嘅軍隊裏邊，孔融跟住拱咗佢嘅部將叫做武安國呢，就出去頂住食。喂，將個袋拱佢出去，喂，快啲出去啦，頂啊！唔通我頂咩？你梗係你頂啦，咁辛苦請你翻嚟，梗係頂住佢先啦。呢個武安國嘅耍家嘢就拿住個鐵錘呢，就衝出去啦，即係聖武嗰啲武功都頂得下，結果就頂咗10招。頂咗10招之後，可能體力不繼呢 focus 唔到啊！突然間就中咗呂布嗰一擊就將佢隻手咧就劈咗落嚟。My arm missing， 咁隻手都唔見咗啦，拿住個錘做乜鬼啊？梗係閃啦，咁啊掉低個錘，跟住就退手啦。輸到3粒啦，3-0。都好彩，咁啊，其他嘅軍隊咧執翻武安國條命，都留翻條命，好彩冇死到。喂，幫我執翻隻手，喂，係嗰度，我執個忽肉啊，執埋一喂。呂布就話等我飲啖水，轉頭翻嚟再同你玩過。曹操見到咁嘅形勢，咁亦都大嘆一聲啦。哇，呂布真係好勁喎，唔得啦，一定要集齊18路嘅諸侯，諗條好嘅橋，捉到呢個呂布，董卓先可以消滅嘅。8路諸侯喺度度緊嘅時候，又嚟啦呂布，我撞鬼咩？哇，吊頸都要唞下氣啊嘛，大佬，唔好一見啊！8路出去頂住佢先啦，唔係我哋真係全軍覆沒啊！咁啊，其中1路嘅將軍公孫瓚頂唔順啦，公孫瓚啊，嘿，呂布有咩咁巴閉？等我嚟！咁啊，結果自己親自上陣，公孫瓚對住呂布嘅時候，心諗呂布有幾勁啊？嘿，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啦，等我嚟試下你。結果真係困咗2嘢嘅時候，哇！困咗2嘢之後手都震埋，咁犀利嘅，
公孫瓚呢都要退守啦，咁啊就拉住隻馬就快馬加鞭啦，就閃得就閃。但係大家千萬忘記呂布騎住嗰隻叫做赤兔馬，簡直開行 turbo 快到冇朋友，揼咗兩下有啫，就趕到去公孫瓚嘅背脊啦。呂布舐晒嚟啦，諗住立起佢支方天畫戟懟佢嘅背脊嘅時候，正當想懟佢嘅時候，突然間喺佢身旁有另外一個猛將就喺佢側邊掟埋嚟。呢個人鬍鬚邋遢，隻眼好似突咗出嚟咁樣，個樣又怪怪地，拿住一支8點蛇矛，嗰個就係張飛張翼德啦。張飛大叫呂布：我忍咗好耐啦，終於到我出手啦！呂布，記住我個名，我叫做張飛張翼德。呂布見到個鬍鬚邋遢個佬喺度扛住佢，咁就放咗公孫瓚就去挑戰呢個張飛。哇！兩個人鬥得非常之激烈，乒乓乓有如山崩地裂一樣啊！鬥咗50幾個回合，真係互有攻守，越打就越精神，你來我往，我懟你閃，你閃我又懟你。喺張飛附近嘅二哥關雲長見到鬥咗50幾個回合，細佬可能都有啲攰啦，唔好嚟幫拖。結果咧就拿住佢嘅82斤重嘅青龍偃月刀，衝去救佢細佬啦。張飛關羽就大戰呢個呂布，三個人就團團咁樣圍住鬥嚟鬥去。呢個呂布真係好犀利啊！兩個咁好打嘅將軍都可以應付自如，連鬥30幾場不分勝負。關羽同個張飛講：哇！呢個人真係好勁啊！我哋兩個咁好打，都懟佢唔死。咁做大了個劉備，哇！兩個細佬都頂唔順咯。唉，矮多勾死陣，加埋我上去，結果劉備都要上場啦，拿住佢兩把雙股劍就衝埋去，三兄弟咧就圍住呢個呂布氹氹轉咁樣去夾擊佢，結果就好似風雷雨電、飛沙走石，颳起一層大風啊！拎狂龍都唔知邊個打邊個啦，沙塵滾滾，好似盞走馬燈咁揼揼咁轉，中間嗰個呂布亦都應付自如，三個人都冇問題啦，嚟多個都唔怕。八路嘅人馬睇到目定口呆，O晒嘴，哇！拍戲咩而家？究竟劉關張三個人聯手打唔打得贏呂布呢？下一集嘅《朱古力三國》網上版《三英戰呂布》下集繼續同大家揭曉啊！拜拜。